worth 唔 worth the hype？ 佢性價比超高。Hello， 我就係唔係咁 mini 嘅 mini， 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你好嘛？問翻我，覺得我好唔好啊？我就 OK 啦。Thanks for asking。今日你撳咗入嚟睇呢條片會有啲咩得着呢？呢一條獨居日記咧都安排咗好多唔同嘅 sharing 俾大家。我將啲最長氣嘅咧就留到最後，睇到個 title 咧都知道我去咗首爾旅行啦，亦都喺嗰度咧大出血，有好多性價比超高同埋so cute 嘅品牌啦，同埋我入手咗嘅一啲護膚品。唔好走雞啦喂 ！OK， 咁都要講翻咧，點解我頭先咁嘅樣咧？呢一個真係真實嘅獨居日記啦。When you live alone， 你自己一個住嘅時候咧，你真係做乜嘢嘅安排啊，同埋處理咧都係自己一個人。同埋有時咧，真係有一個感覺就係、有啲咩事發生嘅時候，好想揾個電話揾人，可唔可以幫下我？可唔可以幫下我？點知發現原來嗰一個要負責任嘅成年人係我自己啦，我就係呢一個嘅成年人啦。真係就係獨立女生啦。So basically， 我個天花板咧就有啲漏水嘅問題，咁嗰啲漆咧就開始甩下。咁前排咧就越嚟越嚴重啦，一大忽咁樣跌落嚟。咁其實要去搞呢個嘅天花板咧，都係個唔少嘅工程啦。所以就因為咁咧，搞到我有一段時間咧就要無家可歸啊 Minnie。我個 best friend Jake 同埋 Brandy 咧，成日都好想放假噶啦，因為佢哋兩公婆咧成日湊女都好攰啊。And they wanted a holiday。跟住我就喺度自薦啦，喂我又冇地方住，又需要揾個地方瞓，不如我哋就嚟多一集契媽大蛙記，我嚟湊下你啲女啦。I love you guys more。咁我就去咗幫佢哋湊啲女一個 weekend 啦。咁所以而家大家 stay tuned JM 嘅 channel。雖然我只係代做媽媽呢一個嘅 weekend 啦，但我次做嘅時候都真係發現係好大嘅責任啦。有小朋友喺屋企，同埋你係長期係一個安排呢樣安排嗰樣。我都有同 J 講，哇！真係我每次去你屋企度 babysit 嘅時候咧，我都真係會諗少好多嘢咯。因為你根本都冇時間冇 capacity 去諗其他嘢，又要乘機同所有嘅媽媽講句我為你致敬 ，I'm so proud of you。唔知點解你哋可以咁勁，但係真係好偉大，爸爸都一樣。咁好啦，湊啲細路咧，其實都有啲攰。跟住點知天測唔知乜風雲，即係你又估唔到嘅嘢發生。突然間我需要多幾日嘅時間先可以翻屋企喎。咁Jay 同 Brandy 已經翻到嚟啦，跟住我仲係冇地方住喎。咁仲要搞多個1-2晚，咁點算啊？其實呢一刻我都靈機一觸咗。我每次湊完啲細路之後咧，我都會記得要提我自己珍惜。我而家仲係單身嘅呢一個 moment 啦。所有嘢咧我都係圍住自己做中心點，我想點就點。跟住嗰刻我就覺得 ，you know what？ 我要獎勵一下我自己，我就決定咗咧 book 咗一個 staycation。我就覺得我唔想再諗要去邊度休息啦。最後咁中意大自然嘅我咧，就揀咗去呢一個嘅香港仔啦。哇！我個酒店係一望出去一大片海洋，真係好舒服嘅感覺。我發覺咗喺呢一個嘅環境嘅時候咧，真係成個人咧都會 fresh 啲嘅。有時真係好需要俾自己有個迷你嘅小假期啦。咁雖然我帶咗好多工作去同我一齊做，但係望住個咁舒服嘅海啦，嗰幾日咧香港度天氣都勁差喎，就係唔知點解喺南區呢一邊咧，日日都天晴啦，仲有個太陽勁靚。跟住我仲要咧有一日睇住呢個嘅日落啦，哇！個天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啊，粉粉地咁樣，我真係覺得你做咗一個啱嘅決定啊 Minnie， 你都真係好需要唞一唞氣，真係 me time 咧都非常之緊要，自己同自己拍拖添啊，有個咁舒服嘅床，跟住又去咗個泳池嗰度啦，跳下落啲水度游幾下。朝頭早嘅時候咧，仲有個太陽啊，真係好好啊。跟住我又同自己去食個早餐啦，我係超級中意酒店嘅 morning breakfast 嘅，即係嗰個 buffet style 真係I love it so much。因為嗰度咧又喺海邊嘅，咁我喺度周圍行下，用咗2日嘅時間咧去 reboot 自己，所以我都覺得有少少叉翻咗電嘅感受。feel 唔 feel 到我啲 energy 啊？呢一個就係我最近嘅 update 啦。OK， 繼續進入我呢一個單身世界 ，Let's go。獨居，但係雖然都係單身 ，Let's go。而我通常都中意添置下屋企啊，整理一下，冇嘢揾嘢嚟搞。最近有呢啲新 print 真係好 cute 啊，搞到個期咧即刻多咗大顏色，再煮翻一個 dinner 啦。今晚整扒有意粉，勁。
平時獨居嘅日常咧 show 出嚟都係一啲好休閒、好 chill 嘅時間啦。但係事實上咧，除咗工作以外，我好大部分嘅時間其實都只喺度做緊家務啦。Not so glamorous。所以咧，最近我發現咗呢一部超爽，一部搞掂晒個地板嘅 Dreamy H15 Pro Heat。佢係一部真心改變咗我最近呢個吸塵洗地嘅一部神器。呢個品牌偏向 target 一個中高端嘅一個 market 啦，擅長研發呢啲咧智能嘅清潔用具嘅，比較方便一啲新世代嘅屋企用啦，即係好似我呢一啲咁樣嘅 Gen Z low millennial 踩邊嘅獨居女生。同埋今次咧，佢哋仲揾咗黃陽明嚟做代言人。好多時做完嘢翻到嚟屋企咧，我已經超級攰，仲要吸塵、洗地、拖地、抹地，我真係覺得好攰啊！但係有咗佢之後咧，我想講我啲家務可以一句講晒，自己搞掂。show 俾大家睇下佢啲吸力有幾勁先。我擺咗啲芝麻碎落地啦，同埋一啲我平時濕立立一堆積埋嘅頭髮。佢22000 PA 超強嘅吸力，一行過去之後咧，咩都吸晒，無論係餅乾碎啊、濕頭髮啊，全部都冇問題嘅。同埋佢有埋呢一個 Tangle Cut 嘅彈性刮刀，同埋呢個瑞士 PPA 嘅梳齒刀片啦，可以即時切斷啲打棘咗嘅頭髮啊，唔使自己慢慢撩，好核突，完全冇殘留住啲嘢喺入邊嘅。而家呢一部機咧，仲可以用個 app 去控制。我用緊佢呢個 Dreamy Home app 啦，你可以睇下，可以預約吸塵時間啦，調整吸力啦，仲可以轉做自我清潔嘅模式。出街咧都可以控制住佢。翻到嚟屋企已經乾乾淨淨，好似有一個智能管家咁樣。睇埋佢最驚喜嘅一個功能 ，Get Free AI Descent Reach 咧就係個自動機械臂。佢呢個嘅 AI 機械臂咧可以喺0.2秒入邊自我降落啦，深入地腳線、牆角清潔啊，完全唔使要我踎低專登去抹。再加埋180度平躺式嘅呢個伸展設計啦，拖呢個梳化底啊、床底啊，通通都冇問題嘅。我可以一邊喺度 chill 睇電視，跟住佢自動就喺度幫我清潔晒抹埋個地啦。用法方面咧都好簡單，入邊嗰個 thermal tub 咧嗰個水箱，只要加咗佢自己研發嘅呢個清潔劑啦，再加水，佢就會用高達85度嘅呢個熱水咧去清潔個地板，咁個清潔力咧就可以高3倍，即係廚房地下嗰啲油漬咧都搞得掂。而且用完之後咧，只要撳佢一個自我清潔嘅模式咧，佢個熱水刷筒咧就會用100度嘅熱水去清洗，再用 AI 極速控乾，唔會發臭啦。入邊仲有電解嘅功能，就可以消毒同埋除菌，99.99% 有效。講真，喺香港生活咧做嘢已經夠大壓力噶啦，清潔真係越方便越容易就越正，做得有幾少，但係又最乾淨就最好啦。一部可以幫你吸塵拖地，佢仲要自己清潔埋，咁簡單，好安心，一部搞掂晒，真係非常之啱我。有咗佢之後，有時喺度 hea 啊，喺度攤喺度啊，都唔使喺度擔心啊個地下污糟啊，覺得自己好懶啊，我咪 keep on 清潔緊啊。有時要唞就真係可以唞。Of course, sharing is caring， 可以用翻我呢個嘅 discount code 就可以即時減翻100蚊，仲有禮物送。清潔屋企，而家開始 ，Say hello to my sexy new 吸塵機。Hello， 前排我同珍珍兩個人拍拖咧，去咗韓國旅行啦，咁就去散下心啊，食下好嘢啊，同買下嘢咁樣啦。但係全部買嘅嘢咧都係非常之精警嘅。今次我都揾到幾多心頭好啦，所以我都幾想坐低同大家做一個 mini haul， 分享一下我喺首爾度買咗啲咩。第一樣呢一個係個性價比超高嘅一個皮小手袋啦 ，It's so cute。呢個個品牌咧叫做 Soe，I don't know how to read it to be honest。First of all 呢一個款咧，我係覺得好 cute 啦。我之前個朋友買咗嘅時候，我已經有少少心動噶啦。今次佢見到呢個輕驚皮 ，Oh my god，I need it right now。呢個品牌設計感好好啦，同埋佢性價比超高。咁佢係一個真皮嘅袋嚟嘅，其實呢一個講緊係1600、1700蚊港紙咁樣啦。就咁樣拎住都已經好 cute 啦，係嘛？其實佢側邊呢一個位咧係可以拍開佢嘅，就喺伸長延長咗佢啦。咁即刻咧就會變咗做可以夾喺一個旮旯底嘅小包啦。It's kind of giving。跟住另外一個必定要 check out 嘅品牌咧就係 Elborn 啦，呢個就係上次 Jade 咧帶咗我去啦，跟住我試咗一條牛仔褲之後一次愛上啊！對於我大碼嘅女生咧都可以喺嗰度買到牛仔褲，即係而家韓國嗰啲 size 嗰啲 range 咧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樣一個碼或者真係好細。Elborn 呢個牌子咧就係人哋講緊係呢一個嘅韓國嘅 The Row 咁樣啦，係一啲有性格氣質斯文型嘅啲女生穿搭咁樣啦。呢條着到上去令到隻腳睇落更加修長啊！真係着到個人非常之
之好睇。我係着38號呢個嘅 full size 嘅。另外一個必買必去嘅咧就係 It's On 啦。上一條我有 share 過我喺韓國買過啲咩嘅片嘅時候咧，都已經有同大家分享過呢個品牌噶啦。我上次買完嗰啲我都勁中意啦，同埋成日着。我個人係兩個 extreme 嘅 ，either 咧超級 dress up 揈咁樣咧着到好行，一係我就着住最舒服嘅瑜伽衫周圍走。所以其實呢 athleisure 個樣靚少少嘅運動裝咧，係喺我嘅衣櫃入邊非常之有用。我諗我70%嘅時間都係着緊運動衫，同埋我都真係幾 active 一個人。上次都已經有買呢一個款噶啦，今次見到佢出咗呢一個鮮藍色，一拎佢出嚟，你睇下我塊面係好似白咗勁多咁咯，同埋真係着咗上身之後咧，佢呢度嘅質地咧係會好掃腰，令到你條腰型出翻嚟咯。I love that。都實不相瞞，我都買咗幾多咯，因為我都真係好中意呢個 brand 啊，我超中意着 shrug 啦，係淨係笠住個手臂咁樣嗰啲嘅外套仔啦。我個手臂始終都係我有時會 self-conscious 啲嘅地方啦，遮一遮住佢咧就可以顯到條腰更加瘦咁樣。唔知點解我覺得有呢個感覺，即係個 balance 更加好。我而家喺度呵緊咧，好似由頭買過一次咁咯，都有嗰啲興奮新鮮感。呢一個黑色貼身嘅高胸少少啦，前面就有呢個咁樣嘅 criss cross 咁樣喺呢個心口嘅位置拉上去。跟住我上次發現咗咧，佢嗰啲褲咧包囉柚咧係非常之好睇，唔會有啲赘肉掉咗落嚟嘅感覺啦。咁所以我就買咗呢一條，就買咗呢個係 flare 嘅，即係佢下面係闊腳咁樣嘅喇叭褲。係喎，又買咗呢個噃，都係另外一個 shrug 嚟嘅，都係嗰啲短短嗰啲外套仔啊，包住個手臂。我都買咗幾多，真係最愛女人購物狂啊，大佬！呢一個都係頭先第一個款同一個，呢個真係我最中意嘅 cut。呢個個 V 領咧，令到個人睇落去會瘦啲啦，都有少少性感咁樣啦。咁呢個就可以襯翻頭先嗰條褲同一個顏色嘅。I think that's why I got it, because I want a set. Okay.Last one， 買咗條單車褲，都係呢啲短短嘅小單車褲，呢個就冇乜特別咯，都係襯翻我先買咗個黑色上身。跟住我哋好快咁樣講少少啲護膚品啦，咁我都買咗好多嘅護膚品翻嚟啦。都每一次去咧，去見呢個 Olive Young 咧，都會好俾好多嘢吸引咗啦。呢樣又想試下，嗰樣又想試下。韓國嗰啲 trend 咧真係轉得好快嘅，每次去到作為一個女仔咧，都真係會忍唔住好多嘢都想買。首先想 share 係呢一個上網超級 viral，TikTok 啊、Instagram 啊，全部人都講緊呢個 PDRN cream 啦。我行咗勁多間嘅藥妝店咧，先至俾我揾到。仲要咧，我買嘅時候有個超 cute 嘅 Oppa， 佢係一個藥劑師 Oppa， 跟住佢喺度同我講你可以點樣用，又話送一盒唔知點嘅嘢，可以令到佢吸收得更多。跟住佢眼睛水汪汪咁望住我。其實平時我都唔係特別中意韓國男生嘅，但係呢一個個 Oppa 都令我忍唔住有啲撲通嘅感覺啦，忍唔住同 Jan 講話 ，Oh my God， 我好似唔小心俾呢一個藥劑師先生搞到我有啲心跳加速嘅感覺。Anyways， 呢一支係乜嘢嚟嘅咧？點解咁 popular 咧？其實呢個 PDRN 咧就係 basically 而家超興嘅呢個 Rejuveran 啦，同一個成分啦，令到啲 wrinkles smooth 翻啊，幫助保濕啊，可以抗炎啊等等，即係總之 basically 好似 Rejuveran 咁樣啦。跟住咧，好多人用佢嘅時候咧，就將佢溝落去啲 cream 嗰度，然後跟住搽上面。呢一支咁樣嘅嘢咧就3嚿水啦。OK， 咁我而家咧就好期待去試佢，睇下會有啲乜嘢嘅功效。可以 stay tuned， 我試完就話俾大家聽，究竟呢一支咁 viral 嘅 PDRN cream worth 唔 worth the hype？ 即係佢好似一個藥膏咁樣咯，搽上去非常之結，係有少少油地咁樣嘅質地嘅。咁我都比較蠢咁樣買咗咁多支，因為我有啲女仔 friend 都叫我幫佢買翻嚟啦。咁我覺得一支都唔夠試嘅，不如買多1-2支翻嚟放喺度試下。個 Oppa 咧就係送咗呢盒嘢俾我啦。總之係嗰啲微針啦，佢就話用完呢啲嘅微針先至再做呢一個 PDRN 咧就會吸收得更加好嘅。但係因為我塊面實在太敏感啦，可以試下喺條頸度用下嘅，始終都係靚仔 Oppa 嘅一番好意。另外兩個都係 drugstore item 咯，上面呢一個咧就係去暗瘡，下面呢一個咧就去暗瘡印嗰啲兩支孖寶。我都聽到幾多混合型嘅 review 嘅，即係啲 mix review，即係有啲人就話好 work 啊，有啲人就覺得麻麻地啦咁樣，所以就睇下我嘅皮膚覺得佢哋點啦。另外呢一個咧都係關暗瘡事嘅，就係真咧上網見到人哋而家咧韓國有啲非常之興有針嘅一啲嘅暗瘡貼，咁我哋自己咧都已經實
擦咗啦喺韓國。咁夜用呢一個針咧就粗啲同埋硬啲，真係 literally 金屬咁樣嘅針喺上面啊，同埋佢入邊有一個藥水咁樣嘅。咁擠完之後我黏咗嗰度一晚，跟住我係真係第二日就吸晒啲嘢出嚟淡咗，同埋呢一個咧冇留到暗瘡印喺度。最後好快咁講少少我 Olive Young 買咗啲咩啦，有啲咩係我覺得 Oh my God it's really good 係我回購嘅咧，咁就係呢個 Nutzelene 呢一個咧係一個搽身嘅一個 cream 啦，佢入邊有 essential oil， 佢呢個可以幫助去減少呢啲嘅橙皮紋。我有時都唔係好 sure 其實有幾 effective 啊，咁但係咧 it smells amazing， 搽上去咧係非常之 moisturizing， 佢個質地咧係好似 mousse 咁樣，佢最後個 finishing 咧好似有一陣膜油喺你嘅皮膚上面，同埋我係一個好中意買 body care 產品嘅人嚟，呢個真係我試過其中一個我覺得幾正嘅 cream。跟住呢一個就係 Mediheal 嘅呢一個 face mask 啦，係我個男仔 friend 話一定要去試嘅，咁我就買咗翻嚟啦。呢一個都係 Mediheal 嘅，就係呢一個保濕嘅一個 pad 啦。呢一支咧我係高度推介呢個嘅 Young Jack， 就我上次去買完之後咧已經用到七七八八啦。我12月去啦，咁我個支已經差唔多用完。佢呢一個咧係一個 makeup fixing spray 嚟嘅，令到個皮膚有一個光澤嘅感覺啦，亦都好通爽好舒服。最緊要佢係加光澤感嘅同時間咧，都會令到個妝 long lasting 啲。跟住我買咗呢個 S Nature 嘅呢一個 Aqua Rice Foam Cleanser 啦，呢個洗面，呢個亦都係個低敏嘅成分嚟嘅。跟住就買咗呢一個 Beauty of Joseon， 呢個主要材料就係嗰啲米水啊。咁呢個就係佢嗰個 rice milk， 跟住佢個 cream 同埋佢嗰個 mask。OK，that's it， 呢啲就係我喺韓國嗰度大消特消費咗啦。今次我就冇買啲咩化妝品啦。如果你有試過頭先我講過嘅嘢，你又話俾我聽，你覺得點咯？又或者有啲咩正嘢都推介我去買咯。都明點解咁多人中意去韓國旅行嘅，同埋啲嘢食都真係好 yummy。Anyways，yeah，hope you like my little haul。拜拜，多謝大家又嚟睇我嘅獨居生活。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同埋會補出翻泰國曼谷片。拜。